Namaste，大家好，我係 Keegan 啊。咁喺之前有兩個視頻啦，都有教大家去點樣去做呢一個低位手平衡嘅練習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亦都見到有同學咧喺下面 comment 話想再分享多啲喎咁樣。咁咧今日咧就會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低位手平衡嘅練習咧，就係 Ekapada Bakasana 2嘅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嚟一齊移身啦。首先你需要預備兩嚿嘅 yoga block 啦，咁佢哋咧係有一定嘅承托力，並唔係嗰啲好腍嗰啲發泡膠嘅種類嘅，係啦。咁你眼前見得到咧，呢個就係水松木嘅種類嘅，佢嘅承托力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開始啦，由腿嘅移身開始，好簡單嘅向前彎嘅三角式，伸展後腿，同埋放鬆你嘅 hamstring 嘅位置，咁啊左右兩邊各 hold 10個呼吸。咁你喺呢一度可以加動態，動態嘅意思即係將你嘅重心向前移、向後移。大概動態完咗10次之後，你亦都可以再 hold 喺靜態嗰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會去做 low lunge 嘅動作。後膝頭哥擺地，雙手撐住膝頭哥，然後感受後腿大髀前側伸展，喺度停留。好，完咗之後，我哋會去做 lift pose 蜥蜴嘅動作。首先，你係要將你嘅右腳或者你嘅前腳踏開，向你嘅右手或者左手嘅手指尾嘅外側。後腳腳趾釘實地板，保持盤骨擺正，盡量咧個 hip 咧唔會向外轉旋嘅，靠近你嘅手臂膊頭。吸氣，心口拉長，呼氣嘅時候可以慢慢落，手踭響個磚上，或者如果你已經建立咗一定嘅柔韌性，你可以手擺前，或者手踭直接擺地，跟住 hold。hold 到大概15個呼吸之後，可以慢慢輕輕上返嚟。之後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前彎嘅加深嘅動作，會係做一個 half 嘅 Hanumasana， 一半嘅半字馬嘅練習。Beginner 嘅同學可以喺呢度停留。如果你已經係一個持續練習瑜伽嘅練習者咧，你可以順應返自己嘅身體嘅柔韌性，或者可以慢慢落去到 split 一字馬嘅狀態，然後向前彎，揀返適合你自己嘅 optional。好，跟住之後慢慢輕輕上返嚟。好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去到手部嘅移身。首先我哋會做強化先，強化嘅意思係你預備兩嚿瑜伽磚 yoga block， 然之後係會做一半嘅類似 push up 嘅動作。咁喺瑜伽動作入邊咧就叫做四柱式。最主要咧係訓練翻你嘅膊頭同埋你嘅手臂嘅力量嘅。首先我哋嘅手指咧啱好頂住你嘅 yoga block， 然後你嘅 yoga block 咧同你嘅膊頭對翻齊。做好個 plan 先平板，跟住你可以做一半，去睇一睇自己嘅嗰個能力先。做嘅時候重心向前移，手踭慢慢屈曲。你唔一定掂到嚿磚，可以喺呢度 hold 住就得啦。但係留意嘅個 hip 咧唔好趌起嘅，個肚係要收翻實嘅，移前重心 hold 30秒，跟住推返起身。咁呢個係beginner 嘅版本。如果你嘅力量已經建立咗有一定嘅程度，咁你就可以做 full 嘅。full 嘅意思就係膝頭哥唔掂地板 ，hold 30秒，上返嚟。好，跟住之後我哋會做一做手臂嘅伸展，因為有啲人咧，如果個膊頭太緊嘅話咧，係比較難去做到發到力嘅。
膊頭嘅伸展我哋可以做簡單嘅版本，就係雙手嘅迎籌。手咧可以手指，你嘅中指第一節手指擺喺你嘅脊頭位置，雙手分開與肩同闊，雙腳分開與寬同寬，曲膝頭哥，然後曲手踭，心口拉高向上，吸氣，然後呼氣嘅時候向前坐。咁你會感受到膊頭前側伸展。咁呢一個係初階嘅版本啦，曲手踭嘅。如果你已經建立咗肌肉嘅韌性同埋力量，你可以伸直手，但係留意伸直手嘅時候，你壓力係唔會去晒你嘅手踭嘅位置，係啦。咁啊要睇返自己本身有冇手踭 hyper extension 嘅狀況，如果有嘅話咧，咁就一定要做返曲手踭啦。咁留意一點，膊頭呢個位置手踭係唔會向外反開嘅，係啦，膊頭係要推返向前嘅。心口拉高之後，然後停留。上返嚟嘅時候還原，向後坐。咁我哋開始試下動作啦。首先你可以預備 Yoga Block。一開始嘅時候，你有可能未必咧可以拎得起後面嗰隻腳嘅。咁我哋做翻一個 beginner 嘅版本先。咁呢個版本咧就係唔伸直腳嘅。手撳喺 Yoga Block 之後，你可以去做個 Downward Facing Dog。右腳抬高，曲膝頭哥，將個膝頭哥晾喺你嘅右手手踭嘅外側。左手手踭向內夾，移前重心，喺度 hold 住先。OK。俾另外一邊你睇下，後面嗰隻腳手曲腳，手踭向內旋，移前重心。好，呢個係坐翻低先。呢個都仲係熱身嚟嘅，咁然後嘗試一下進入動作啦。盡量將手踭向內旋，夾實，曲膝，移前重心，然後後腳勾起。Beginner 可以嘗試一下移前重心，然之後當你咧感覺到你嘅力點、你嘅支點慢慢向前 shift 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後腳係會變輕。後腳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嘅臀腿發力勾起咧，你就會揾到個平衡點㗎啦。初學嘅同學盡量拱實個背多少少。咁如果你已經建立咗一定嘅柔韌性同埋力量嘅話，你可以試下 Option 2。頭先個版本就係 Option 2啦。好，其實咧佢仲有一個 Option 3嘅動作嘅，咁就係咧你可以唔需要用你嘅 Yoga Block 去做嘅。好，咁我講一講做呢一個動作嘅技巧啦。咁首先就係你要建立翻你嘅腿嘅柔韌性啦，係啦。做翻一啲相應嘅 stretching 啦。咁如果本身你嘅柔韌度唔係太好嘅話咧，你可以開始咧做一啲 Vinyasa， 即係流動性嘅熱身，類似拜日 A 或者拜日 B 咁樣，等你嘅身體同埋關節仲有肌肉快啲得到彈性嘅。第二啦，就係 core 核心嘅力量啦。喺呢一方面嘅話，你可以透過你嘅呼吸嚟，可能加上一啲嘅捲腹或者係高旋式咁樣去建立翻你嘅腹部嘅力量先。第三啦，就係手臂嘅力量建立啦。你見喺 beginner 嘅時候做嘅嗰個熱身係叫做四柱式，你必須要喺呢一度盡量將重心轉移，同埋能夠將個手踭夾入去你嘅身體兩側壓實，你先至可以嘗試成功到去到後邊，將個重心移向前嘅狀態嘅。
咁今日呢個分享就到呢一度啦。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就會喺下面嗰度留言話翻俾我知。Namaste。